喺日常溝通入面有好多關於食嘅理念。生嚿叉燒都咁生你啦，成個蛋散咁，食咗成擔豬油膏咩？第二 part 無雞不成宴，粵語入面有好多雞，有陣時要學識偷雞，死雞撐飯蓋，靜雞雞。第三 part 除咗喺我廣東話入面有好多生硬嘅語氣詞。我全部都唔寫出嚟咯。10萬9年，粵語都冇咩花神，黑士、士、多號、士多啤梨、多、士多、同3同4、二五仔。兩拍黃燈，可以拍黃燈好啲。入食物實驗室撳緊10個緊急掣。第六 part 創造商，每個地方都有自己嘅同意。魚缸缸照地圖。第七 part 口花花，粵語嘅詞都幾盞鬼，夢、茶、茶、紅、卜、卜、黑、媽、媽、黃、撳、撳、響、當當、頭領、領定雞雞、後花花、軟腍腍、慢吞吞、濕滴滴、薄切切、薄熱熱、眼金金、眼光光、眼定定、實的的、密質質、密中中、糊左左、雲陀陀、頂瓜瓜、無端端、硬邦邦、傻更更、風濕濕黃、黐黐黐、青啲啲、脆卜卜、卜卜、跌塔塔、塔塔、圓噠噠、圓噠噠、跌塔塔、黃就就、捉捉、搭雪雪、光針粒、十分鬆喂，好唔好冇咁快？沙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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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